同以前咁樣好裝修咗。咁點算啊？坐邊度？坐唔坐台啊？坐唔坐台啊？冇所謂咯。咁坐邊度啊？你揀啦，你揀。你覺得哪裡都好一點？走啊！出去啊！你是桌面掃碼點餐呢，還是老闆那邊？啊，太多了。哇！熱氣球麵包啊，呢個叫做印度嗰啲咁樣，跟住咧咬落嚟。攬嚟食。好，到我啦，到我試下先。呢個排係咁嘅啦。哇！你睇下你喺度拍緊片啊已經。哇！咁樣啊！要飲呢個醬。你要習慣啊！你習慣上鏡啊！呢個朋友唔習慣上鏡。食唔食得晒啦？我哋食唔晒。好，好啦，呢個咩芝士餡餅啊？瘦咗幾磅，食翻幾磅。咁大塊嘅，食下先。你有冇去過土耳其？冇。呢個係咩名堂啊？呢個係羊肉串，有啲滑。lamb cheese。你跑翻12個圈先得啊！今日12個圈咁少，8個圈啊！不得了。好，我哋又食嘢先。好，試下個羊肉好酥下喎。點解咧？覺得試下先。試下先。好食嘅，好味啊！但係好酥。使唔使攞汁？攞啲汁飲下你，飲下啲酥味啊！飲下呢個小蓉醬啊！近啲俾大家睇先。哇！花張嘅呢個嘢，呢個麵包就係飲呢個醬嘅，飲呢個醬。咁可以揀好多唔同味嘅醬嘅，有鷹嘴豆醬，哦，又有我哋揀咗個大蒜醬，係最好味嘅。哇！我哋半夜3更食翻頭先嗰個羊肉啊，點啊？你覺得你而家凍咗好唔好食啊？仲係好好味，好想食多碟。
我哋做個結尾先，點啊？你覺得今晚嗰個土耳其餐好好味。好味啊？係咪廣州好出名㗎？好出名嘅係，都算係土耳其最出名㗎啦。